家好，歡迎嚟到我 channel。咁我係香港表妹 Annie 啦。咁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嚟咗馬來西亞呢度咧都有一段時間啦，同埋咧係馬來西亞咧都係一個美食天堂之一啊嘛。咁所以咧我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喺馬來西亞呢度咧中意食啲乜嘢嘅。咁咧就係分享10大我最喜愛嘅美食。咁排名咧就不分先後嘅。咁第一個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個生肉麵啦。咁我自己咧係最中意啦，嚟到沙巴呢度咧就係食呢個生肉麵。咁點解咧？因為咧我中意生肉麵咧，就係咧佢嘅湯底咧係呢個豬骨湯底啦，係好清，同埋咧係放一啲咧係冇醃製過又係好嫩口嘅豬肉落去，薄薄地一片嘅。咁就每間嘅店鋪咧嗰個嘅係水準咧都好平均。例如我自己食過啦，有呢一個嘅係沙巴生肉麵啦。有呢一個嘅係金沙園、新蘇蘭同埋家鄉生肉麵等等嘅。咁呢幾間咧，我食過咧嗰個嘅食物咧，嗰個嘅係水準咧都好平均，同埋咧佢哋自己每間咧都有自己嘅風味。咁我留意到啦，生肉麵咧最主要嘅入邊嘅材料咧就係有呢一個好嫩嘅薄薄嘅冇醃製過嘅生肉片啦，咁有呢個肉丸啦。咁如果你哋中意食咧係內臟嘅話咧，佢都會有呢一個嘅係豬嘅豬肝。係豬腸同埋係豬腰等等嘅，咁你亦都可以唔要內臟都得嘅。咁放湯我覺得好味啦，因為碗湯入邊咧好清，同埋咧係有呢個嘅係豬骨湯味，亦都有啲菜啦。咁要話中意食乾撈咧都係好味嘅。乾撈咧有陣時咧我中意食咧就係佢另外一碟係乾撈麵，咁嗰碟乾撈麵咧就會有呢個豬油渣嘅豬油撈啦，同埋呢個醬油撈。咁我覺得咧呢個生肉麵咧都係好多時候我諗唔到食乜咧，我就話不如去食生肉麵咯咁樣嘅。咁而第二樣啦，就係呢個板麵嘅，咁咧係呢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係店鋪咧係有賣板麵啦。咁我知道咧板麵咧就係呢個客家嘅傳統手工麵之一。咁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咧板麵咧似我哋香港咧嘅係呢一個嘅刀削麵啊。咁尤其是咧係板麵入邊咧有幼麵、粗麵同埋手搣嘅麵噶嘛。咁我自己比較中意食手搣啦，或者幼麵嘅。咁我特別中意食板麵咧，咁係除咗佢個湯底清清地之外啦，我中意佢入邊咧嗰啲嘅材料，包括咧又係冬菇絲啦、乾魚仔啦、呢一個肉丸啦，同埋呢個薯仔菜等等嘅。咁就食落去咧就好似即係屋企煮，即係好有家嘅味道啦嘅感覺。咁咧而且咧佢亦都可以有乾撈同埋有放湯嘅。咁所以我除咗生肉麵之外咧，我第二選擇咧有陣時咧都中意咧去食板麵嘅。咁第三樣啦，咁就呢個嘅炒螺條，係啦，即係炒貴刁啦。咁我嚟到咧馬來西亞咧，最中意食咧就係咧你哋嘅小炒，因為好夠鑊氣，好夠火候。咁咧，不論係大排檔啦，或者係一啲嘅係餐廳食肆，嗰個嘅大鑊氣咧，或者係炭火炒咧，都係好香好味啊！行過咧已經聞到呢個炒螺條嘅味。開通食落去咧，就有啲似我哋香港嗰個乾炒牛河咁樣啦。咁但係你哋呢度放咧炒螺條咧，就係好多材料嘅，包括咧要芽菜仔啦、韭菜啦，同埋呢一個嘅絲堪、蝦仁、臘腸等等。咁咧我就覺得咧係炒出嚟咧就真係好香，好遠都已經聞到。咁望落去嘅時候咧，就覺得哇，點解咁黑嘅？係咪炒燶咗啊？原來唔係。咁佢咧就會放咧呢一個嘅係豉油啦，係醬油啦。咁所以咧，你見佢咧成碗嚟到咧，好似好深色咁。咁但係佢又唔係黑到咧，好似福建炒麵咁喎。咁但係咧一夾起咧，哇！嗰個嘅鑊氣咧就已經攻咗入鼻度，所以咧真係好味。炒螺條咧就係呢度咧，我覺得係特色之一。一定咧會推介俾我嘅朋友咧嚟馬來西亞咧要食嘅係乜嘢咧？就係炒螺條啦。第四樣啦。咁就呢個咧係滑蛋河，咁係滑蛋河咧，咁我都係嚟到咧馬來西亞呢度咧係開始中意食，因為香港咧通常咧都係乾炒嘅，通常咧佢都係即係乾炒牛河啊、星洲米啊比較乾身啲嘅。咁我中意食滑蛋河嘅原因咧，就係咧我中意佢最尾咧係有一個嘅係蛋汁，即係蛋嘅汁片咧擺喺上邊。咁如果當我咧唔想食，即係好似頭先炒螺條啦，比較乾身或者覺得熱氣喎，我想食啲濕口嘢啦，咁我就會諗到咧食呢個滑蛋河啦。咁咧雖然係滑蛋河啫喎，但係咧都冇減低咗咧佢嗰個嘅鑊氣味喎，因為咧佢個河粉咧係炒個底嘅。咁佢炒咗底之後咧，你可以揀係滑蛋河配海鮮啦，配雞肉啦，或者係豬肉都得嘅。
咁佢一般咧嗰個材料，如果係海鮮嘅話咧，咁就會有蝦啦、魷魚啦同埋魚片，跟住咧就一定會有啲菜心切好咗，咁去撈埋入去一齊嘅。咁所以我覺得成碟咧就係都好豐富嘅材料，同埋又有菜又有肉咁樣，我覺得咧都好均衡啦，嗰個嘅營養啦，同埋咧都係好味嘅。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咧，我都係中意食呢個滑蛋河嘅。第五樣啦，咁咧就係呢一個嘅係魚麵。咁係咩嘅魚麵咧？我講緊嘅魚麵咧，就係咧係深海魚，因為你哋都知道東馬沙巴呢邊咧就係近海啊嘛，咁好多海產類嘅，咁啊例如係有七星斑啦、龍虎斑、係紅鯉、石斑、呢個龍躉等等噶嘛，咁所以咧好多唔同嘅區咧都有佢哋自己嘅魚麵。咁我中意食魚麵咧，當然咧就係食佢當日時令嘅新鮮魚啦，同埋性價比都好高啦。一碗魚麵可能講係10幾蚊，就已經咧係可以食到七星斑或者係龍虎斑嘅係魚腩、魚片，嗰啲魚係好厚一條同埋好新鮮噶嘛。湯底亦都好多嘅選擇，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食呢個番茄湯底，亦都有一啲店鋪咧佢會有自己嘅係湯底啦，包括呢個苦瓜、鹹菜豆腐。同埋呢一個辣嘅就有冬蔭功係湯底，同埋咧有呢一個嘅酸辣係等等嘅。咁所以咧由湯底到麵到呢個材料，同埋亦都有乾撈，都有好多佢哋自己出嘅小食，例如係即係炸魚片、炸魚皮嘅咁樣啦。咁呢一類咧個魚麵嘅店鋪咧，都係我會經常去，同埋香港朋友嚟到咧，我都會推介去食呢一個魚麵嘅。嚟到第6樣啦，咁就係呢個薯仔菜框啊！冇聽錯，係薯仔菜框。咁薯仔葉咧都好食嘅，但係我就特別中意食呢個薯仔菜框。不論係蒜米炒啦，或者係放腎巴醬都好味。咁喺香港咧就冇薯仔菜賣嘅，有番薯葉買。咁所以嚟到呢度咧，我第一次食呢個薯仔菜框啦，就係蒜米炒嘅，咁就覺得好好味，係好香口，同埋咧係好爽脆啊！咁咧亦都唔係度度地方有薯仔菜框賣嘅，咁咧所以就通常去到間鋪頭咧，佢話有咧，我就一定會叫一碟嚟食噶啦。多謝你哋咧睇到嚟呢度，咁如果你哋第一次睇我影片嘅話啦，咁我都自我介紹一下啦。咁我就係 Annie，咁係香港人嚟嘅。咁幾年前咧就係透過呢一個嘅係馬來西亞第2家園申請咗嚟東馬沙巴呢邊咧係居住。咁我會分享我喺沙巴居住呢度嘅日常啦，包括咧係日常嘅生活點滴，嚟咗呢度有啲咩嘅發現感受啊，同埋咧有啲咩美食好玩嘅地方咧，都會拍片同大家分享嘅。如果未訂閱我頻道嘅話咧，就快啲訂閱我頻道啦，撳埋隔離嘅鐘仔，一有新片你哋就會收到通知啦。如果係中意我呢一類嘅影片嘅話咧，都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你多啲朋友支持我哋啊！咁第7樣咧就係呢一個嘅係印度薄餅，Roti Canai。咁希望咧我咧就冇係讀錯，發音冇錯啦。咁呢一個咧印度薄餅咧就係呢一個嘅乜乜檔入邊都一定會有嘅。咁佢咧就講緊咧係馬幣幾蚊就一大塊㗎啦。咁咧就係配翻2個醬啦，通常都有2個醬嘅。咁就一個咖喱汁啦，一個咧就係一個豆做嘅一個醬啦，俾你去點嚟食嘅。咁我而家咧亦都會有陣時咧中意食呢一個放雞蛋啦，或者係放芝士都好好味。咁最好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因為麥麥檔咧係開24小時嘅，咁所以咧任何時候咧肚餓咧諗起咧想食啦，都可以咧去係叫一塊嚟食下嘅。嚟到第8樣啦，第8樣就係呢一個嘅海南雞飯。海南雞飯咧，相信咧，如果你哋咧有係即係睇我嘅影片嘅話咧，好多時候我同我媽咪出去咧，特別係我媽咪都一定會叫呢個海南雞飯噶啦，因為呢度嘅係雞咧都好好味啦，特別咧有好多唔同嘅雞嘅選擇啦，有農場雞啦、包粟雞啦、走地雞啊等等，咁咧同埋咧好多時候嘅海南雞飯咧，佢哋咧都會去埋骨啦。配唔同嘅油飯都好味嘅，因為有啲鋪頭咧，佢嘅油飯咧會加埋呢一個香茅落去煮啦，笨丹葉啊咁樣都好好味。咁所以海南雞飯咧都係我咧第8樣中意食嘅美食。第9樣，咁第9樣咧就係椰子布丁啦。咁咧，如果你哋有睇我嘅片嘅話啦，特別係去到海鮮嘅餐廳，好多時候我都會問佢有咩甜品啊，有冇椰子布丁啊？如果有嘅話咧，我一定會嗌嚟食嘅。
因為咧我係中意食呢度嘅椰子布丁咧，普遍咧咁多間啦，我食得嘅話咧就會中意食佢嘅唔係好粉嗰種啦，係啦，亦真係會用椰子水去整嘅，再滗埋啲椰肉一齊食咧，真係好清甜好好味。基本上咧，我介紹親俾香港嘅朋友食呢個椰子布丁咧，佢哋都冇人唔中意食，個個都係豎手指公話：喂，好食喎！呢個真係香港冇食過喎，呢個椰子布丁好味好味。所以咧，椰子布丁咧就係我呢一個最中意嘅美食咧，一定要分享嘅其中一個。嚟到最後一樣啦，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嘅沙巴果大粒啊！咁呢一個水果啦，就係我嚟到呢度咧第一次食嘅，香港咧未食過嘅。咁我嚟到呢度咧第一次食咧就中意咗佢啦。點解咧？因為我中意佢嘅果肉咧，食落去嘅時候咧係有啲軟糯軟糯咁樣，同埋咧佢係好清甜嘅，有啲似山竹，但係佢又甜過山竹。咁同埋咧嗰種質感咧，我中意食佢就係軟軟糯糯咁樣啦，好得意嘅。佢外殼外形咧，你以為佢好似好吉手咁樣啦。但係原來唔係嘅，佢咧就唔需要用刀咧劈開佢嘅。佢未熟嘅時候咧，其實你點搣咧都搣唔到，亦都冇嗰陣香味出嚟。咁但係咧，當佢一熟咗嘅話咧，你聞到陣香味咧，你就要食佢噶啦。咁咧，佢就好簡單咁用手擘開佢咧，就已經係食得。因為佢唔係話好濃好甜嗰種，好流嗰種嘛。所以你不其然咧，食下又一粒，食下又一粒，咁你咧就可以咧食到大半個，或者甚至乎係成個咧係食晒都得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沙巴果咧，就係我嚟到係馬來西亞沙巴呢度咧最中意食嘅其中一個水果之一咯。咁今集同大家咧分享咗我最喜愛嘅10大馬來西亞美食啦，有幾多樣咧係你哋都中意食㗎？又或者有啲咩美食我係冇講到嘅話咧，都歡迎留言話我知喎。而如果你哋咧係想再支持我哋多啲嘅話咧，都可以加入我哋嘅會員頻道，只需要咧每個月1杯嘅拉茶嗲打的價錢，咁你哋咧就可以咧得到我哋專屬嘅會員徽章啦，同埋 emoji。咁喺留言嘅時候咧，我哋咧係會盡快回覆你哋，同埋優先睇我嘅影片。而如果你哋請我食呢個沙肉麵嘅話啦，咁你更加可以咧係得到一份咧係專屬精心設計嘅會員小禮物。咁好啦，咁睇下我哋下一次咧分享啲乜嘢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